Hello，歡迎大家再一次嚟到 HKTutor.com 啊，我係阿榮啊。今日咧我哋會做啲關於 Illustrator 嘅教學嘅，咁就我哋睇下個完成品嘅樣先。咁咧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喺教大家喺 Illustrator 度咧畫呢一款好似蜜糖咁樣嘅質感嘅東西嘅。以前如果我哋要畫呢一啲咧，即係冇話以前啦，即係一般嚟講，如果你諗起用 Illustrator 要畫呢一種嘅風格嘅話咧，可能需要用到網格啦，或者係喺 Photoshop 度做啦，或者係點樣嘅。但係今日咧就會教大家一個方便啲嘅方法畫呢一種咁複雜嘅漸變嘅。事不宜遲啦，請大家打開定個 Illustrator，我哋準備開始㗎啦。好，第一步就開個新嘅 document 啦。今日要試嘅咧就做個 A4 直度啦，其實 size 就冇乜所謂嘅。對於今日嘅 artwork 嚟講，記得下邊 advance 咧就將個 raster effect 咧就校翻做300 dpi。如果你需要做 print out 嘅話就300 dpi 啦。但係如果你只係 for web 嘅啫，咁就去翻72 dpi 就 OK 啦。我今日做示範嘅啫，咁所以就做72 dpi。OK。開咗個新嘅 document 之後，我開得太多 document，唔好意思。開一個 document 就一個 artboard 就 OK 啦。嚟多次，好。首先咧，我哋就要畫咗個基本嘅形狀先啦。咁就一個好似溶緊咁樣嘅效果。我哋今日要做嘅呢個效果咧，佢咁樣溶落嚟嘅時候咧，我哋喺畫呢啲 point 嘅時候咧，有幾樣嘢要注意嘅，就係唔好太多 point， 同埋咧就係呢啲點咧就最好就係一條順暢嘅線。如果佢係條雜開嘅線嘅話咧，就麻煩一啲啦。我哋先畫咗第一個，咁我哋去 color 度啦，掹咗條邊。我哋係要一隻橙色，跟住咧我哋去翻黑箭嘴，撳我哋個 V 掣啦。黑箭嘴 select，我哋下邊畫咗呢個 object， 我哋撳住個 option 掣，或者如果你係 PC 嘅話就撳住個 alternate 掣 ，drop 上少少嘅啫。跟住咧，我哋就需要校一隻深啲嘅啡色。OK， 跟住我哋再 duplicate 一次，上少少啦。今次我哋咧就需要一隻橙黃色，但係好少橙色嘅啫，大約係咁樣啦。最後我哋就需要再做多個，但係最後一個咧，我哋就唔係褪上去啦，我哋會做一個 offset 嘅。select 住我哋最頂嘅呢一層，去 object 上面 path 咧 offset path， 開翻個 preview。咁咧我哋睇睇，我哋大約係縮細10mm 左右，唔夠縮多少少，縮細20 mm。OK。嚟到呢一 part 咧，如果我哋做 offset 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少少嘢啦。頭先咪話我哋今日做呢個 effect 咧，最緊要啲 point 咧要乾淨嘅。我哋做 offset 嘅時候咧 ，Illustrator 就會同你加咗好多呢啲雜點落去嘅，我哋就要清咁一啲先。我會 duplicate 一個出嚟，可以兩個對比一下，就將最頂呢一層轉咗一隻淺黃色，大約係咁樣。左邊嘅呢一個咧，我會執走啲雜點佢嘅。我哋去翻 Pen Mode 啦，撳個 P 掣，減走啲多餘嘅點，拉翻靚佢啦。逢係呢啲變咗兩點嘅，就拉翻靚佢啦。呢度亦都係啦。呢一點其實都減得嘅，最好就做到點對點啦，就即係話出邊嗰層係幾多點咧？入邊嗰層咧就做幾多點，咁所以我哋就連呢啲 point 我哋都拉走埋佢，咁樣嘅話就會係最 perfect 嘅。呢一點都係拉走埋佢，edit 一下我哋個曲先。好啦，跟住我哋需要嘅咧就係將我哋個頂咧收翻靚仔少少先，逐層啦，用個 A 掣咧，白箭嘴一試咧，最頂呢條邊啦。收翻晒上去最頂，等佢唔好走出我哋個 artboard 啦。呢邊我哋就唔理佢啦，攞嚟做示範嘅啫。跟住咧，我哋如果睇到呢一度嘅話咧，可能有啲觀眾已經估到㗎啦，因為呢個效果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㗎，就喺AI 做 shadow 做影嘅嗰個教學度咧都用過嘅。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嚟畫呢啲複雜啲嘅曲線。我哋 select 晒
呢4個 object，跟住去 object band，我哋先揀咗 band option 先。band option 咧記得去 smooth color， 我哋撳 OK， 跟住咧 object 啦，撳多次 band， 我哋 make 咗佢。咁你見到咧，我哋就做咗一層咁樣嘅漸變啦，由側邊淺色啲去到後邊深色啲，去到中間。咁咧兩個我都會做嘅，呢個亦都係啦。咁我哋用 hotkey 咧就係 option command B 或者係 PC 嗰隻 alternate command B 啦，或我 alternate control B，sorry。咁啊，你會見到咧兩個就會有啲分別啦，尤其是係左手邊嘅呢一個位，我 zoom 埋少少俾大家睇下。呢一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咧，你見到咧，如果啲點咧係雜嘅時候咧，唔係點對點嘅話咧，呢度多咗一個 point 啦，咁咧就會個漸變就會做得冇咁順暢。OK，咁所以我哋呢一組就可以 delete 咗佢啦。我 delete 咗，我 release 咗佢先，跟住咧我哋就同佢對比一下，如果我哋需要用網格，就即係一啲傳統啲嘅做法嘅時候咧，我哋需要點樣做？我哋 select 住呢一個啦，我哋去左手邊 panel 撳網格啦，我哋就加啲 point 落去啦。咁啊，跟住就再入少少，就再加一浸啦。跟住就再入少少，又再加一浸啦。咁啊，大約係咁樣啦。咁啊，做網格咧，同埋做呢種咧，我先教咗啲顏色先，咁啊，等大家可以睇到。咁啊，呢一個就會係深色啲嘅啦。呢一組都會係深色嘅啦。可能要加多少少 point， 深色嘅啦。咁入邊咧就係呢度側邊一樣咯，加翻啲 point 先。網格側邊呢度呢幾格要翻呢一隻色。哎呀，佢唔俾我校，唔緊要，校翻深色少少啦。跟住就將中間呢個框就變成一隻咁樣嘅色啦，跟住就再喺正中間就再加多一點，即係淺黃色啦。網格咧，同埋我哋呢個做出嚟嘅效果，當然啦，網格就可以再做得 detail 一啲啦個漸變，但係咧咁就見到當中嘅分別就係咧，網格我哋係好難去 edit 我哋嘅網格嘅，同埋咧未免落點嘅技巧咧就太難啦，同埋如果我哋呢一個形狀嘅話咧都仲可以，如果係一個再複雜啲嘅形狀咧，例如係我哋假設一下，我而家做一個咁樣會兜翻轉頭嘅形狀嘅話咧，我哋做。如果我哋嘗試要加網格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加喺條邊度咧，你就會見到出現咗呢個狀況。你咧就係需要慢慢將呢啲 point 咧重新再扭過，再加 point 先至能夠做到個靚嘅網格嘅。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就唔係要求緊一啲好複雜嘅網格系統啦。咁啊，只係需要一個幾層嘅漸變系統嘅話咧，我哋就會用呢個 band 咧就會嚟得好一啲啦。咁啊，我哋就再調校一下我哋啲顏色，咁啊等我哋個顏色順暢一啲先。咁啊，最出邊呢層，入邊呢層可能可以橙多少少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 A 掣咧，我哋用 A 掣就可以 select 每一層啦。咁我哋就可以方便我哋 edit 啦。例如係中間呢一層咧，我就最光嘅呢一層咧，我哋就再推翻上去，或者係再去翻大黃色，咁就可能會似一啲。或者呢兩層可能個間隔太多，咁我又可以加翻淺色一啲，即係加翻個距離冇咁遠啦。我哋可以一路用 A 掣慢慢 edit 啦，或者係呢一層我哋加少少黑色落去。咁樣啦，咁啊可以一路調校，咁啊校翻靚仔啲顏色，咁就我唔花時間調校啦，咁咧我就準備喺呢邊 copy 一個過嚟就算啦。咁咧我哋就 select 最低呢一層，咁我哋睇睇我最後 set 嘅嗰隻係咩顏色先。我哋開翻個 drop
drop 最低呢一層 ，select 上面呢一層啦，咁就 drop 上少少 ，drop 呢一層，跟住就係如是者啦，drop 上去啦。OK，咁啊校好隻顏色啦。咁啊呢個方法咧，咁就好快就搞掂啦。咁啊，所以我哋之後就會加啲 highlight 落去我哋個 object 度嘅。咁啊，要畫呢啲 highlight 嘅，我自己就有個方便嘅方法嘅，就係咧，我哋先畫一個橢圓形，叫做白色先。咁我哋撳 V 掣啦，跟住我哋就 rotate 佢，撳 R， 擺喺個接近嘅位置，例如喺呢啲位置咧。跟住我哋撳 A 掣，就將頭尾嗰兩點咧就拉斜佢。稍為拉斜佢，咁樣嘅話咧，我哋就好快就畫到個幾靚嘅反光位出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校隻淺黃色啦，佢最深係淺黃，最淺嘅反光位應該係隻淺黃色啦。跟住我哋就去 transparency 呢個 panel 度啦。我哋頭先講嘅嗰啲 panel 如果見唔到嘅話咧，就都可以喺 window 呢度揾到嘅。transparency 嗰度將個 opacity 咧，將個透明度咧撳低少少，可能可以再扭曲多少少啦。咁咧，我哋就可以加到個反光位落去啦。咁啊，如是者，我哋呢邊都加個反光位啦，一樣啦。畫個橢圓形，打橫嘅，擺咗落去先。個底大約係咁樣嘅位置，跟住就將個尾拉過去，將個頭呢個頭就唔需要啦。跟住我哋可以將呢一點咧扭上嚟少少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多一個 point 落去，屈翻轉頭。咁就嗰個效果就會變化再多啲啊！我哋可以將個 opacity 咧就再降低翻，咁樣我哋就好容易咧就畫到個都似樣嘅 highlight 位啦。咁啊如是者咧，咁就可以一路見到我完成嘅呢個作品啦。咁啊如是者咧就一路咁樣一路做幾層，一路做幾層咁樣落去啦。咁最後咧，我哋就喺呢個位咧。上面呢度咧，各位要做呢個效果嘅時候咧，有一樣要留意嘅就係咧，你可以 fill 個顏色落去，但係咧就唔好 fill 個漸變落去。如果你 fill 個漸變落去嘅時候咧，好多時候 AI 咧就會有 error，佢係唔受漸變嘅。你見到呢邊咧就突然間變得好古怪㗎啦，中間個漸變位，同埋咧你如果 fill 漸變之後咧，你 edit 個漸變嘅話咧。edit 多幾次之後咧 ，AI 就好容易會有 error， 咁所以就最好就唔好用漸變。如果要用漸變嘅，就不如加多幾層啦。例如係將呢啲褪上啲咁樣啦，咁啊。咁但係最後咧，我哋都會加多一層色落去。我哋畫個方框喺個頂度，一個方框，我哋 fill 個漸變落去。咁就要翻呢隻黃色先，兩邊都係要呢隻黃色。咁啊，另外將右手邊呢邊咧就校成一隻橙少少嘅顏色啦，將一邊個 opacity 咧。就撳到0，咁我哋撳個 G 掣 call 個 gradient 嘅 tools 出嚟，由下邊 drop 上去，做個半透明嘅漸變，咁我哋就可以模擬翻上面嗰 part 咧都有少少深度啦。咁就跟住咧，如果你需要用到呢一組效果嚟到做埋個影嘅話咧，就我自己俾大家嘅 tips 就係咧，唔好同一組咁去做。我又雕拔其一組出嚟俾大家睇下，示範兩種效果俾大家睇。我哋就將呢兩組咧都將個 band 咧 release 咗先，變翻一層一層。其中一組咧，右手邊呢一組咧，我哋就再雕拔其一層喺下邊，咁就做黑色，好近啦。跟住就再出邊一層，咁就做白色，喺翻下邊啦 ，paste 翻喺下邊啦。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一樣，我哋就將對仔呢層 copy， 跟住就 Command C 啊，即係 Command B 或者係 Control B 啦。如果你喺 Windows 嘅話 ，Control B paste 喺佢正下方，跟住我哋撳住個 Option 掣，用個 V 掣黑箭嘴，雕拔其一層落去，做白色。咁跟住我哋就逐層，咁啊跟住左邊呢一組咧，我哋就逐層select。我哋要避免select到最底嘅嗰一層黑色，跟住佢 edit 啦 ，band make 啦 ，select 翻 make 咗嗰個 lock 咗佢，跟住剩翻底嘅呢兩個，我哋再 make
分開兩個嚟 make。係頭先調轉咗個次序，未調翻落去，咁啊擺翻正個位啦。咁呢個係第一組。咁另外呢一組咧，我就select晒全部嘢，跟住一次過 make。咁咧你就會見到個分別啦。首先就分別一咧，就係咧呢邊要會有條硬邊啦，但係呢條硬邊啊當然可以解決啦，只要我哋select黑色呢一層，將佢入過原本嗰層就 OK 啦。但係咧你就會發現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咧我哋咁樣 make 嘅 band 咧就首先會令到個 AI 慢咗好多啦。如果 make 得太多層嘅 band，咁另一方面就係咧佢會有狗咬位嘅。如果我哋兩層 band 咁樣 overlap 咗之後再伸出嚟嘅話咧，會令到呢條邊咧有鋸齒嘅，咁啊 print 出嚟都會冇咁 smooth 嘅條邊。咁所以如果你需要用埋喺呢啲 band 嘅 object 下邊都用 band 嚟到做 shadow 或者係一啲 band 搭 band 嘅話咧，咁啊最好就係分開幾層幾層咁樣去處理，咁就會理想一啲啦。咁啊，如果我哋呢層咁啊，我哋需要做嘅就加翻將個 transparency 轉翻隻 multiply 啦。咁我哋就可以 unlock。咁啊，假設我哋有兩層嘅同一樣嘅嘢，我哋 paste 翻喺底，咁就都唔會影響到啦。由於我哋將最底嘅呢一層咧轉咗個 multiply，咁個白色就會見唔到。我哋仲可以 edit 埋我哋個黑色 zoom 埋少少。咁但係用 band 嘅唯一唔好處就係咧，佢對 AI 嘅佢對你部機嘅效能嘅需求咧都幾大嘅。我而家用緊部機咧，其實係一部 i7 嘅 iMac 嚟嘅。咁但係你見到啦，我行咗幾個 band 咧，咁都會窒一啲噶啦。咁但係就呢個我就認為咧，用 band 嚟到做呢啲咁嘅漸變咧，佢方便嘅程度咧就大於我窒機嘅嘢嘅。咁就所以我都覺得可以推介俾大家用呢個方法。咁啊，因為如果我哋畫少少，例如係畫啲水滴啊，或者係畫啲雲嘅時候咧，用 band 呢個方法咧，咁就可以好快畫到啲好靚嘅雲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示範埋呢隻字係點樣做嘅。OK， 好，咁啊，翻到嚟咁就做埋隻字啦。咁啊，首先當然係咁個 T 掣 call 左手邊呢個 Type 2文字工具出嚟之後，我哋 click 一下，我哋打咗我哋需要嘅字先。咁我就用 honey 呢個字嚟做示範啦。撳翻個黑箭嘴，放大咗佢先，跟住我哋就教下啲 font 啦。咁啊，今日咧我就會用 Bird 嘅 Bird David Carson 所設計嘅 font 啦。咁啊，呢隻 font 就由於佢啲弧位咧就好似有溶緊有冇感覺㗎，咁所以我就覺得攞嚟做呢款蜜糖啊液態嘅效果嘅 font 就幾得意啦。跟住我哋就撳 Command Shift O。或者係 Control Shift O 啦，咁就create 咗 outline，令到我哋可以 edit，逐個 edit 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要 ungroup 佢啦。我哋撳 Command Shift G 或者係 Control Shift G 啦。如果你係 PC 嘅話，跟住我哋就移動一下，等佢有少少凌亂少少嘅感覺啦。跟住我哋撳 R 咧就可以 rotate 佢啦。OK。咁啊，大致嘅方法咧就同頭先差唔多嘅啫。跟住我哋就 select 住呢幾層啦，撳個 I 掣 for 個 eyedrop tools 左手邊呢個，我哋呢個時候就可以開翻個 Smart Guide 出嚟咧，就可以清楚啲我哋 copy 緊邊一層嘅。我哋撳 Command U 或者係 Control U 啦，咁你見到咧開咗個 Smart Guide 出嚟啦。咁如果你撳唔知係邊一 part 嘅話，其實即係 View 裏邊嘅 Smart Guide。咁咧，我哋就會知道啦。我哋 click 緊最出邊嗰層，我哋 select 呢一節，咁咧就會 copy 咗最出邊嗰隻色啦。跟住我哋撳翻個 V 掣，我哋 Object Path Offset Path， 我哋就要大約係2個 pixel 啦，-2px 睇睇。OK， 跟住我哋就再撳個 I 掣，要入邊呢一層。咁啊，字體我想佢深色少少啦，咁所以就將呢一層再較深少少。跟住就再去 Object Path Offset，Path Offset Path，
我哋今次要縮細負10個 pixel， 我哋 preview 睇下先。負10個 pixel 太多啦，咁可能負5個 pixel。OK， 跟住咧，我哋就再上一層啦。跟住最後一個 path offset path， 我哋就再將佢負多一次，負頭先嗰個數字咧，咁 OK。咁啊，當然就係最頂嘅嗰一層啦。好啦，咁啊 copy 晒啲顏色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逐個 object band make 咗佢。咁啊，為咗快咧，咁我哋就用 hotkey 啦，就即係 command option B。如果係 PC 嘅話，就即係 control alternate B 啦。好，咁啊幾個都 make 晒啦。跟住我哋就要畫，加啲 highlight， 加啲反光位落去啦。咁喺呢啲字度，我哋應該點樣加啲反光位咧？首先咧，我哋去個 pen mode 度啦，我哋先畫晒啲反光位先。嗱，咁啊，而家我哋 zoom 埋之後咧，就見到啦。由於我哋頭先用 offset path 咧，就冇執到呢啲 point 啦，咁啊，所以就呢啲漸片咧就做得冇咁靚仔啦。咁如果你希望個效果理想啲嘅話咧，就執翻乾淨啲 point 咧，咁個效果就會 smooth 好多嘅。首先就去翻 pen mode， 我哋畫啲 highlight 落去，我哋熄咗個 smart guide 先，唔好阻住我哋畫嘢。咁咧就要假設我哋個弧位咧，有個反光位喺呢一度過嚟，咁樣啦，咁我就畫咗一個咁嘅形狀先 ，over 都唔緊要嘅，出晒去都唔緊要嘅，我哋先畫咗先。我哋畫晒咁多隻字，例如係個 O 字啦，咁就喺呢一度反光啦，糊上去啦，好似佢突出嚟嘅咁樣啦。好，跟住就個 N 字啦，咁啊 N 字就試下調轉啦。一個咁樣嘅反光啦，咁如果你想做嘅話，就可以成 set 一次過做，唔係成 set 一次過做，我就唔建議嘅。咁啊，你可以做一個好似順住咁樣嘅反光都可以嘅，咁個連貫性就會高啲啦。OK，咁就做晒咁多隻色啦，跟住咧我哋就撳個 A 掣 ，call 個白箭嘴出嚟，左手邊 panel 嘅呢一個，開翻個 Smart Guide。Command U 或者係 Control U 啦，如果係 PC 嘅話，我哋 select 入邊嘅第二條，我哋撳住個 Shift 掣，再 select 啦。每隻字嘅第二條，我哋都需要。好 select 晒之後 ，copy Command C 或者係 Control C 啦，跟住咧我哋就 select 最後邊嘅呢一個，跟住我哋就 Command F 或者係 Control F 啦 ，Paste Front 啦。我哋 fill 隻白色落去俾佢，咁跟住啦，我哋就開始做個 mask 啦。首先咧就係呢兩個，如果一隻字裏邊有兩個嘅話咧，我哋需要一個 mask 咧，就需要將下邊嗰啲 object 咧 group 咗佢先。我哋所以 group 咗佢先 ，Command G 或者係 Control G 啦，撳住個 Shift 掣 select 埋上邊我哋要嘅呢個 mask。我哋今日會用 transparency mask 嘅，咁啊去 transparency 啦。右手邊呢個三個人撳個 drop down menu 出嚟 ，make opacity mask 呢層一樣啦。咁啊咁多個都做晒 opacity mask。咁啊其實可以做普通 mask 嘅，咁但係 opacity mask 咧就個彈性大啲啦。咁我陣間會示範啲 tricks 俾大家 opacity mask 大約可以做啲咩嘅。跟住我哋用 A 掣啦 ，select 翻頭先入邊嘅呢一個，我哋就要一隻 gradient， 就要翻呢一隻半透明嘅嗰隻 gradient。不過咧就將有顏色嗰 part 咧 double click， 我哋 fill 一隻好淺嘅黃色落去。跟住我哋就逐個撳咯喎，撳個 G 掣 call 個 gradient editor 出嚟，咁就由條邊開始咁樣漸變啦。調轉咗，呢個亦都一樣啦。條邊就冇乜，中間個 highlight 位就多啲，咁就會似翻個反光。咁我哋就做咗個反光落去啦。咁但係頭先示範嗰個方法咧，咁就都係 CS5 之後CS5 係冇錯，CS5 之後咧或者之後咧先至可以用到嘅，因為 CS5 之前咧
其實我哋嘅 gradient 咧就係冇半透明呢個 option 嘅。咁如果我哋嘅 gradient 冇半透明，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其實都唔係冇方法嘅。所以咧，我而家就會示範一次。我哋 select 翻晒頭先嘅呢一集，我哋唔要個 gradient 啦，我哋 fill 翻晒做一隻實色先。跟住我哋 select 我哋個呢一個啦，我哋去 transparency 嗰度，你會見到 transparency 嗰度多咗一格嘅，我哋 click 入去呢一格，呢一格咧就係佢嘅 transparency mask 啦。我哋就可以喺個 transparency mask 度咧，如果大家有用 Photoshop 嘅話咧，咁就應該會有用過咩係 mask 啦。咁啊 transparency mask 咧就好似喺 AI 裏邊嘅 Photoshop 嘅 mask 咁樣，佢會根據你嗰個 object 嘅黑白色咧嚟到判定個透明度嘅。我哋一樣 fill 隻透明落去我哋嘅 mask 嗰個 object 度，就首先就校翻隻黑白嘅先啦。double click 一邊係黑色，一邊係白色，跟住我哋就可以 gradient 啦，由黑到白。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做到一款。如果你係 CS5 之前嘅話咧，你就要用呢一種方法咧嚟到做一種半透明嘅 highlight 啦。咁 opacity mask 咧就仲有其他用法嘅，咁啊之後嘅 tutorial 咧就會再同大家分享下。咁啊今集咧我哋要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啦。咁我就 edit 翻好個嘢先，呢一邊就係一隻淺黃色，再將左手邊嘅 opacity 撳翻低。OK， 調轉咗隻顏色，再淺啲。係啦，咁啊，再 edit 翻個 gradient 啦。咁啊，如果各位朋友有啲咩唔明嘅咧，咁啊一樣啦，歡迎咧就係留喺我哋網站留言啦，或者 YouTube 留言俾我哋嘅。咁啊，我哋答到嘅咧都會盡量答大家嘅。咁啊，如果想留意我哋最新嘅消息，就可以去我哋 Facebook 啦，或者係 bookmark 咗我哋個網站就當然係最好啦。咁就我完成嘅呢一個 AI 咧，都會擺翻喺我哋個網站度咧，俾啲已經 register 咗嘅會員可以 download 到翻去用嘅。咁就今日嘅時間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